大家好啊！我同 Nicole 咧就係啱啱過往嘅6月咧，去咗印度高華呢個充滿神秘咁嘅地方咧，去參加咗呢個第5屆橋牌亞洲盃嘅比賽。咁我哋咧都準備咗幾條短片去同大家分享我哋喺呢個旅程當中嘅所見所聞，同大家一齊揭開一下印度呢個地方呢一塊神秘嘅面紗。而喺第一條影片呢，我哋先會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由香港前往印度嘅經過，同埋咧到達目的地之後喺酒店同埋當地嘅環境嘅一啲所見所聞㗎。事不宜遲，即刻去片。由於喺香港去高華呢個地方咧係冇直飛嘅航班㗎，我哋需要先搭飛機去孟買，再轉印度嘅內陸機先至能夠抵達高華。咁喺我哋抵達去孟買嘅登機閘口嘅時候咧，已經即刻感受到印度嘅第一個特色啦，就係真係好多人啦。6 hours later， 喺飛機抵達孟買之後咧，喺轉內陸機之前，我哋係要先攞翻我哋自己嘅行李先㗎。睇住呢對行李帶，真係覺得有少少混亂嘅感覺㗎。喺攞完行李之後咧，我哋就需要再過安檢，然後去到內陸機嘅登機閘口，再去等內陸機㗎。而當中令我哋印象最深刻嘅就係喺過印度內陸機安檢嘅嗰一刻。當時咧排喺我哋前邊嘅嗰位小朋友喺佢個背囊嗰度咧插住一支2公升嘅大可樂，我哋就喺度諗，乜你咁大意啊？液體唔帶得過安檢嘅喎。但係喺我哋心裏邊諗完呢一句對白之後，見到佢將嗰個帶有2公升嘅可樂嘅背囊擺咗落個 X 光機度過咗。令到我哋最詫異嘅係，安檢人員竟然冇叫佢停低，亦都冇叫佢抌一支可樂，而係就咁放佢向前行。哇！我哋心諗，真係可以咁樣嘅咩？咁過完安檢就嚟到內陸機嘅候機大堂啦。候機大堂嘅空間尚算係足夠嘅，座位都相當充足，雖然呢啲凳就比較硬啲，坐得唔太舒服。咁亦都可以見到大堂裏邊咧，亦都有啲簡單嘅餐廳，甚至咧亦都有 SPA 咁嘅服務㗎。我哋採納咗朋友嘅建議，揀咗 Indigo 呢個印度航空公司嘅內陸機前往高華。經過1個多小時嘅內陸機航程之後咧，我哋就抵達咗高華嘅機場啦。咁喺機場出口嘅位置咧，我哋都見到賽會為我哋預備嘅司機咧，亦都舉住一個牌仔去迎接我哋啦。咁幫我哋處理完行李等等嘅問題之後呢，咁司機就將我哋送到去呢個比賽同埋我哋會住宿嘅酒店啦。咁其實呢，我哋入住嘅呢間酒店咧都相當之高級啊！咁一入到去大堂呢，已經見到裝修非常之華麗，咁啲裝飾呢亦都做得非常之靚噶。咁對我嚟講，好緊要嘅一樣嘢就係其實佢冷氣非常之足夠啊！咁但係可能因為都喺印度嘅關係啦，咁佢哋亦都會用一啲香水香料啊，或者有啲位燒香嘅地方呢，咁其實咧都會有啲奇怪嘅氣味啊，咁所以某啲時候咧都會覺得有少少辛苦咁樣嘅呢個問題。咁都帶大家睇下一啲關於我哋比賽嘅地方啦，就係因為呢段影片係我哋第一日拍嘅，所以當時可能其實一啲promotion counter 啊，或者俾 sponsor 去展示佢哋產品嘅一啲地方咧，都可以見到其實仲起緊啊嗰陣時。咁咧入到去咧，亦都見到一個好大嘅 hall 啦，咁亦都係準備 for 呢個開幕儀式去做嘅地方嚟嘅。咁我哋之後其實咧，我哋比賽咧亦都喺呢個開幕儀式嘅禮堂入邊進行嘅。咁去到賽場嘅第2層咧，就會見到呢個2個轉播室啦。咁轉播室咧就係賽會每一場都會挑選2個對賽咧去進行實時轉播嘅。咁咧就令到無論係身處何方嘅各地僑友咧，都可以透過互聯網去見到呢個實時比賽嘅情況㗎。咁喺呢條走廊行到尾咧，我哋就見到一個非常之靚，好似電影院咁樣嘅叫做Philgraph Theatre， 就係咧去將轉播室入邊嘅內容咧，就喺呢個大屏幕上面展示，咁就可以一齊分享到呢個實時戰果啦。咁跟住都同大家嚟一個 room tour 啦，就係呢間我哋住咗1個禮拜嘅酒店房啦。咁可以見到咧，一入到去咧，右邊就係廁所，咁叫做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嘅效果嘅。咁但係咧呢個沖涼房嘅設計咧，就係去水位有啲問題啊！我哋基本上咧每次沖完涼咧，基本上都成個廁所都會係接近水浸嘅狀態㗎。咁跟住左邊有衣櫃啦，入到去就係其實一間都好整齊嘅酒店房，床都非常之大，都非常之舒服㗎。咁側邊咧亦都有一排 sofa 啦，咁就都幾方便我哋成 team 人一齊傾牌啊，或者傾偈啊、食飯啊，咁去一個足夠嘅空間嚟嘅。
咁至於窗外邊嘅景色其實都幾靚㗎，望到晒去成個度假村下邊成個景色㗎。好，呢條影片同大家分享嘅就差唔多啦。少少嘅預告，我哋將會喺下條影片同大家分享比賽嘅各個精彩嘅環節，由開幕禮去到比賽中間，去到閉幕禮、頒獎禮，我哋會將當中嘅精彩時刻一一帶大家去走過㗎。好，下條片再見，各位再見，拜拜。